自己方面咧好不幸，有染上咗癌腫瘤，同人哋交流咧識到嘅中草藥，咁咧就利用呢個中草藥就將嗰個手掌咁大嘅癌腫瘤咧就消除咗。咁連續飲用咗9個月，我自己本身嘅肝癌啦，亦都食好咗啦。以前曾經咧就認識過咧一個咧就叫做路過嘅嗰啲道士啊，咁樣變咗方面咧，我喺入邊咧就做嗰個義務教育，就咧引領一啲大學生同埋啲社團，就上山，就講解咧過百種嘅坊間藥用植物。咁啊，於是咧有一個咧就喺嗰度咧做私房菜，就用嗰個私房菜得到嘅收益咧，作為嗰個義務教育嘅經費啊。咁啊有一日咧好偶然嘅機會咧，就有一個道士咧走入嚟我嘅私房菜嘅餐樓，覺得我好出奇點解你會喺呢度做呢個私房菜嘅咧？咁樣，咁我話咧，我用呢個私房菜咧得到嘅收益咧，作為咧嗰個義務教育嘅經費嚟。咁嗰個導師就問我：咁你做啲乜嘢義務教育啊？咁樣，我就話帶領啲大學生同埋社區人士有興趣呢個認識中草藥物嘅，咁咧就帶佢哋去行山。佢話你做啲咁有意義嘅嘢㗎，不如咧我就推薦一樣植物俾你。呢隻植物咧就但凡咧嗰啲嘢染上咗肝炎、肝腫瘤、丙型肝炎同埋脂肪肝，一律肝有問題嘅，呢隻植物對佢咧都有一定嘅幫助。咁喺我條村裏邊咧有成3-4個人咧，我曾經咧見佢哋咧皮膚又黃，嚴重者咧有啲眼底又黃。咁於是咧我就推薦佢用咧呢隻植物嘅根，要嚟煲水飲。咁樣咧4-5個都飲咗半年至9個月都飲好咗。咁啊直至到咧10幾年之後啦，我自己咧染上呢個肝腫瘤，就於是咧我就由醫生安排幫我咧做化療。咁但係做化療之前咧，我問醫生，我話醫生，我聽人講咧肝嚴重到去到肝腫瘤嘅話咧，可以再切割喎，點解你唔同我切割啦？咁樣佢話咧，因為咧你個肝腫瘤咧有成手掌咁大，咁啊同埋咧你嘅年紀咧都接近70，咁樣咧喺咁嘅年紀同埋咁大嘅面積嘅肝腫瘤咧係唔適宜做切割嘅。我就唯有同你安排咧做化療。咁啊醫生冇計啦，係嘛？醫生既然咁啊建議我唯有尊重醫生嘅意見啦。咁啊佢咧就同我安排做咗3次化療咗之後咧，我1個月之後咧，我再抽血去化驗，發現嗰個癌細胞嘅指數同埋肝嘅酵素都係咧維持呢個未做化療之前嗰個咧嚴重性。咁我由於咁嘅情況，我就唔理佢3721啦，我就採用我自己喺鄉間提供俾啲村民同埋居民飲用嗰種咁嘅植物嘅根嚟到煲水飲。咁咧就好好彩，我一嘗試咗咧，飲用咗4個星期之後，我再抽血去化驗，咁樣咧就發覺醫生睇到我嗰個咧肝酵素就降低咗咧係30%。哇！我話咁短嘅時間有咁嘅神效，我就對呢隻植物對佢有信心啦。一直繼續飲落去，飲咗9個月之後咧，我再去咧照超聲波，咁嗰個照片咧攞俾醫生睇，醫生話：譚生，我睇唔到你嗰個肝腫瘤咯喎，咁樣。咁我話咁神奇，我做化療之前，我曾經問過醫生會唔會消失喎？醫生咧同我講唔會消失嘅，只能夠咧同你做化療。去到根據縮細到某一個程度，適合你做切割嘅時候咧，先至再同你做切割。我話而家咁神奇，咁醫生都覺得好愕然。咁於是我就繼續咧就飲用呢隻植物嘅根煲水飲，飲咗就9個月啦。咁即係由半年再飲多3個月，我再去磁力共振。磁力共振呢個照片又攞俾醫生睇，醫生見到我嘅時候咧，第一句説話：恭喜你！你嘅肝腫瘤咧，即係完全消失咗。呢個多謝。我話咁神奇，咁於是咧我就咧繼續一路飲，直至到而家為止咧，我1個星期咧就有5大杯，即係咧約莫咧每次咧就6至到8安士，咁樣咧每1個星期飲5次，每日飲大半杯，咁樣咧繼續咧 keep 住飲落嚟咧，亦都冇咩副作用，所以為咗自己嘅健康咧，繼續就飲落去。
咁即係如果市面上有市民需要呢一種藥材咧，佢一定要跟你去行山，先至可以有機會得到呢種藥材。呢種植物嘅根咧，其實咧周圍都有嘅，所有嘅新界嘅所有偏遠嘅地方都有嘅，都有呢種係都有呢種植物㗎。呢種植物咧，我哋叫做朴樹，新鮮嘅時候咧就10斤8斤。咁樣我就將佢破幼佢，然之後曬乾。咁樣每次咧就用1兩嘅份量，但係要破到咧好似筷子咁粗幼。咁樣嘅情況之下，其實每次用20至到30支，每一支咧就大約咧係2至到3寸長。咁就已經就足夠啦。就落2公升水，用大火大滾咗之後，就收為慢火，就煲個半鐘，就落2公升水。咁樣煲個半鐘頭之後咧，就會剩翻一公升。1公升咗之後咧，首先就倒大半杯出嚟飲，即係6至到8安士。咁剩咗落嚟嗰啲咧，攤凍咗之後咧，就倒落個樽度，擠落雪櫃等嚟到保存。第2日再飲用嘅時候咧，再倒6至到8安士出嚟，坐暖佢嚟到飲用。咁咧就可以 keep 住咧嗰個咧肝咧嗰個保健嘅功效㗎啦。咁我想問下，初3嗰日會唔會有機會見到你煲呢一種藥？可唔可以錄低佢？嗱，我可以咧，到期時如果有機會見得到你喺大浪村嘅話咧，到時我一定會嚟嘅。咁我會講解俾你聽，同埋俾你認識嗰種植物。冇得錄低你。一個時間都好長㗎，因為咧我嗰啲所有啲器具咧全部都喺西貢嚟㗎。但係咧就唯一咧要提一提煲呢隻植物咧就唔適宜用梯煲。不鏽鋼都勉強可以，但係咧所有中藥咧其實最適宜咧就用瓦煲煲。好啊。咁到時農曆初3就靠你介紹啲植物俾我知。好啊。到時我會影相。我爸爸媽媽咧，佢每個月咧就會炮製啲涼粉3、4次，就俾我哋去食。咁所以咧引致到我哋咧6個兄弟姊妹青春期嘅時候咧，一粒暗瘡都冇嘅。哇！咁犀利。同埋咧，當其時係咧啲鄉村裏邊咧，啲小朋友啊，甚至到大人都係，因為佢嗰啲營養唔夠啊，好容易出現就生頭瘡。因為營養唔夠，加上咧佢衞生常識又唔好，咁就有陣時係拗頭啊、晚年啊、泥沙入，咁就好容易生頭瘡。同埋喺青春期時佢爸爸媽媽咧就冇一啲咧叫做護理嘅常識，即係譬如好似煲啲涼水、涼茶俾佢飲啊，煮啲涼粉俾佢食啊，所以變咗佢哋好容易咧有生呢個暗瘡。所以咧我哋咧先預防，就有好過後期治理咯。有冇睇我而家塊面咁白淨啊？我以前啱啱畢業翻嚟香港嗰陣咧，我都有10幾粒青春痘喺我塊面，都係靠做10次facial去清走佢咯。但係當然你嗰啲方法幾好，又免費，係咪先？所以坊間以前差唔多冇醫療咁滯。咁嗰啲民間咧好多時咧，佢哋咧煲啲涼茶啦，煮啲涼粉啦，佢有咩頭暈身㷫嘅時候咧，就自己就會憑經驗，上一輩積累落嚟嘅飲料，譬如好似佢哋喺長熱嘅時候，以前咧叫做大長熱啊嘛，咁佢哋咧嗰啲樹根，佢哋咧就叫做虎梅頭，24味裏邊咧係最主要嘅其中一個藥方。咁樣咧就加埋其他23種嘅植物，咁咧就炮製咗嗰14味。呢個咧叫做虎梅頭咧，專係咧醫治長熱病嘅。咁譬如好似咧，如果熱氣啊，佢就用一啲咧涼茶啦。最普遍咧就係五花茶啦。五花茶咧，我曾經咧響漁農文化村莊嘅時候咧，我曾經就係教過嗰啲學生。五花茶其實好多人都知道係用嗰5種花。但係我就咧炮製一種咧，就叫做時令五花茶。點解用時令咧？一年裏邊3、4個季節，咁每一個季節濕度同埋咧天氣嘅轉變，夏天就會好熱，春天咧就會咧濕度好重，秋天、冬天咧就會咧比較乾燥。我就按照唔同嘅季節，比如好似春天嘅，我炮製嘅五花茶咧，我就加重去濕嘅木棉花。夏天嘅，因為暑氣比較重，同埋濕度亦都係比較高，咁我就會加重個木棉花，同埋嗰個熱氣比較重，
咁啊我就加重個金銀花嗯，等佢咧就解暑。秋天咧係比較乾燥，眼球咧就容易乾澀。我就炮製呢個五花茶嘅時候咧，就咧加重嗰個白菊花。嗯咁樣情況咧，就對你咧嗰個食療功效咧就相應提高咯。哇！今日真係獲益良多啊！咁我相信大家都對呢啲藥材都多咗啲認知啦。咁如果大家仲有啲乜嘢想知道關於大浪灣村咧，歡迎喺留言嗰度話俾我聽啦。咁如果好多人想了解更多嘅嘢咧，咁我就有機會再邀請阿湛生上嚟解答大家嘅問題嘅。咁希望咧大家中意呢一個新嘅系列啦。咁如果中意嘅話咧，就記得 like、訂閱同埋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睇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拜拜。其實訪問完咗咧，我哋都有傾10分鐘偈啦。咁我都有問村長呢，其實點解大浪灣村叫做大浪灣呢？原來係因為個海面成日都好大浪，然後之前呢個灣咧原來係有舉行啲滑浪比賽嘅，但係因為嗰個交通比較唔方便，所以咧近年就停止咗呢個滑浪比賽啦。咁另外咧，村長啱啱都有同我講一啲好重要嘅資訊啦。原來大浪灣村咧係由5個細村組成嘅，你介唔介意講多一次個5個？我哋每一條細村咧就叫做圍。最大嗰條細村咧就叫做大圍。然之後咧就有鹹田圍。中屋圍、林屋圍同埋咧大灣李家屋。整條細村我哋合併為咧叫做大浪村。明白，好，唔該晒。